Hello，大家好，我係美瑩啊。咁咧，好多人都話咧，我同阿 Lun 咧一齊咗差唔多2年嘅時間啦，但係覺得我哋一齊咗好耐，所以咧今日我想同大家傾一傾咧，我自己觀察到身邊咧啲感情好穩定嘅情侶咧，身上面咧都有以下幾點嘅。咁而且咧呢啲點咧係往往決定咗咧你哋可唔可以好順利咁行落去好長時間嘅。第一個咧就係要保持適當嘅自私啦，因為我覺得咧如果你過度犧牲自我去迎合對方咧，反而咧會加速你哋個關係去崩壞。舉個例子啦，如果呢個伴侶同我講話，你24小時內咧都係要秒回你啲 message 嘅話咧，咁你要敢於拒絕啲唔合理嘅要求嘅。因為咧，我覺得你首先咧就要優先照顧好自己嘅身心健康，唔可以將伴侶咧當成唯一嘅情緒出口。咁呢個嘅底層邏輯咧就係你嘅犧牲感咧，其實係好容易會滋生啲怨恨嘅。一個健康嘅關係咧係需要兩個獨立嘅個體自願去付出嘅。第二點啦，就係要接受咧愛意呢樣嘢咧係會波動嘅。咁喺一個長期嘅關係入面啦，對伴侶嘅愛咧其實唔係每時每刻咧都會咁濃烈嘅，而且咧係會好似波浪咁樣去起伏嘅。咁你成日都會見到嘅嗰啲誤解咧，就認為真愛咧就永遠都會心動，如果唔係咧就唔愛。但我想講咧，我呢個過來人可以同你講咧，唔係咁嘅。激情咧會隨住時間嘅轉化啦，變為更加深嘅依戀啦，或者我覺得係一種親情。咁所以你要接受平淡期嘅存在，反而咧就可以減少咗你嘅焦慮啦。第三個咧就係唔追求完全透明嘅。咁好似我同阿 Lun 而家咁啦，大家都會保留自己嘅私隱嘅，例如話佢嘅電話密碼，我嘅電話密碼，好多嘢咧我都唔會知嘅。反而係咁咧，仲可以增加到你同佢之間嘅信任嘅。咁如果你話你強迫你啲伴侶咧事無大細咁要同你匯報行程啊，要 check 佢嘅電話，其實本質咧係一個控制欲，唔係一個信任嚟嘅。第四個啦，就係對於伴侶偶爾失望啦，其實係好正常嘅。咁你就要容許自己對伴侶失望，亦都要容許咧伴侶對自己失望。大家要知道咧，針係冇兩頭利嘅。咁可能你會覺得啊，我呢個男朋友呢度唔好啊，嗰度唔好啊。咁但係有冇諗過你再揾下一個呢？下一個又有佢嘅唔好。所以好多人都認為咧，真愛咧就應該無條件咁去接納對方嘅一切。但係咧，偶爾嘅失望咧，其實係人性必然。關鍵咧就係在於你可唔可以通過溝通啊，同埋你調整你嘅期望，而唔係要求對方咧係完美，冇人做得到。好啦，咁我今期嘅分享就係呢一度啦。咁希望咧大家揾伴侶嘅時候咧，最緊要嘅一樣嘢咧就係要多多包容，因為每一個人嘅性格都唔一樣嘅，你冇辦法要求同你一模一樣嘅人。咁但係咧，學識點樣去妥協，亦都係好重要，我哋應該要上嘅一課。咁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